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Man 啊。咁咧上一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原來發現咧我好多舊客咧都對呢個大灣區嘅樓咧好有興趣啊。因為佢哋發覺咗香港啲樓貴啦，咁啊想上去大陸買下啲平嘢啦，我哋退下休啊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叫我講下咧，中山除咗之前嗰四樣嘢之外咧，有冇話專呃啲香港人嘅樓市陷阱啦？咁我都知好多香港嘅老友記咧，想俾佢退休啊，咁啊上去買翻大灣區啦。咁可能幾十萬嘅有啲可以有個安樂窩，得閒上去住下，咁啊或者直情去搬上去退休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咧？喺我哋附近，譬如中山啊、珠海、深圳附近咧，有好多樓盤咧，其實個樣啊好型啊，但係其實咧係好多時咧係好容易呃到我哋嘅騙局嚟。尤其是公寓呢種產品，譬如好似可能係你哋嗰啲睇樓團咧，好多都係福利嘅。咁但係有啲亦都係真嘅。咁所以你千祈唔可以亂買中山啊或者其他地區嘅公寓啊。咁咧第一種咧就最危險噶啦，因為呢一種咧就係寫字樓咧就扮公寓嘅，咁因為咧佢哋講嗰啲50年嘅產權啦，一聽以為同住宅差唔多啦，但係其實呢啲咧就係寫字樓嚟嘅，只能夠係辦公或者商業嘅啫。咁國家規定咧係唔可以住人嘅，所以你買咗翻去之後咧又唔租得，又唔可以自己住得。咁點解市面上仲有啲人會當公寓咁賣呢？咁有好多發展商咧，咁其實佢將嗰啲細面積嘅寫字樓啦，咁揾嗰啲黑心啲嘅包銷商啦，改咗個名，咁之後咧就揾你哋啲豬仔落搭。咁所以咧就好似如果你有聽過嘅話，就某光地產咁啦，佢哋好中意用呢啲咁嘅技巧啊等等，揾幾個 agent 夾住你咧，咁令到你咧嘭嘭聲就落訂啦。咁到最後啦，收咗樓先知原來係寫字樓嚟嘅。唔住得嘅，咁想買又冇人接啦，咁所以咧呢一種咧係最危險嘅。咁第二種咧就係正規嘅公寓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啲咧就豆腐咁細嘅，即係同我哋香港嘅 studio 差唔多噶啦。佢雖然咧係堂堂正正咧就50年嘅產權公寓啦，可以住得人嘅。但係你知道啦，咁喺大陸咁細嘅 studio 咧，未必容易咁接受得到嘅。咁你知道佢可能佢大概係30零平，咁即係大概300零尺啦。實用係得嗰200零尺咁。咁你同香港嘅 studio 有咩分別咧？你上到大陸都想住好啲啫。咁你住翻呢啲咁嘅 studio 嘅，咁我不如喺香港住係嘛？仲有咧呢類嘅公寓咧，個管理費特別貴嘅，隨時咧係10幾蚊一平方。咁另外水電咧，佢亦都唔係用民水民電嘅，用啲商業電、雙水雙電嘅。所以咧，你夏天開冷氣啊、煮飯啊，可能張單嚟到嘅時候咧，眼都突埋。咁另外咧嗰個電梯戶數啦，可能3個電梯20幾夥。咁呢啲雖然喺香港好常見啦，咁但係喺大陸嚟講未必咁多人中意。咁如果你買嚟收租，租客又覺得又雜，流動性又大，成日都要揾租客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啲咧咁唔係太過划算嘅啫。咁住就睇下你自己啦。咁第三類咧就最恐怖啦，就由之前嗰啲格仔鋪咧改裝為呢啲咁嘅公寓去呃人嘅。咩係格仔鋪咧？即係等於香港嘅湯鋪啦。你見到好多以前好似類似信和嗰一類啦。咁咧好多時咧佢哋就會包裝為可以住到人嘅公寓啦。咁亦都會有幫你包租啊，幫你揾租客咁樣等你落搭嘅。咁有一個例子就係話咧喺福田嗰邊咧有個 Q Park 嘅項目啦。咁個位置又靚啦，咁亦都有好多地鐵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嗰個發展商咧根本係冇諗住做嘅，只係咧等你咧落低咗嗰個本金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想攞住你個本金就走人㗎啦，根本係唔諗住俾你幫你搞嘅。咁去到收樓先知咧，根本住唔到人嘅。呢啲格仔鋪你知道啦，咁實用係得40%左右嘅啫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到呢啲咁嘅項目咧，咁即刻走人啊！千祈唔好再喺度有啲乜嘢喺度逗留啦。最緊要連個 agent 都唔好再覆佢啦。另外一種咧就係使用權嘅公寓啦。佢哋賣嘅咧，其實係只係一個長期嘅租約嚟嘅啫。你買完之後咧，都冇個房產證㗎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你長期租客。咁但係嗰嚿錢咧就俾咗人啦。如果發展商有咩事咧，走佬啊或者成咧，咁你連住都冇得住㗎啦。咁所以呢啲咧就千祈唔好買啦。咁所以話俾你聽，其實大陸買樓咧嘅福咧係會比較多啲嘅，因為你要記住，香港你就覺得有咩事揾個 agent 嘅，因為 agent 香港 agent 有牌。咁如果佢有咩講錯嘅話咧，你可以根據呢個條例咧，咁佢失實陳述嘅話，你可以追翻個 agent 可以討回損失。但係大陸冇呢啲嘢噶嘛，咁其實同埋嗰個 sales 究竟有冇牌你都未知啦。咁所以咧你自己係小心啲。
咁啊，而家咧就俾到9個 tips，希望咧幫到你哋咧去避免中伏嘅。嗱，第一個啦，咁啊，梗係查開發商嘅背景啦，因為咧你好多人如果佢走咗佬嘅話，你搞唔掂噶嘛。咁所以咧，首選係啲央企啊、國企啊，或者係啲財務穩健嘅民企咧，用啲第三方嘅記錄咧去查下佢有冇啲爛尾記錄啦。咁第二啦，一定係去現場睇啦，即係唔好信啲廣告啦。咁究竟嗰啲交通啊、配套啊，究竟個地盤有冇人工人開工，定話其實根本都冇人嘅？咁你自己就可以了解下啦。咁第三啊，亦都睇下二手市場，究竟附近嘅成交量啊、網簽量有冇多唔多啦？定話其實根本嗰個區完全冇人要嘅，根本係爛地開荒嘅，咁你自己會知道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確定下啦嗰個房產權嘅問題啦，因為冇證嘅話，真係一啲都唔好諗啦，死硬。咁第五啦，頭先講過啦，施工進度啦，咁究竟嗰個樓花期究竟有幾耐呢？可能擺咗度5年、6年都未完工，咁其實可能根本佢喺度拖緊。有錢嘅就做一陣，有錢嘅做一陣，咁啊希望氹到人哋落搭回啲錢回籠啦。咁第六啦，咁啊千祈唔好信啲高回報嘅嘢，即係咩包租幾多年啊、噼里啪啦嗰啲嘢。講真，呢啲回報嘅嘢，全部都係想睇中你嘅本金，隨時好似香港咁重金嗰啲咁，攞咗你嚿錢就走咗佬噶啦。咁第七咧，亦都唔好淨係信晒嗰啲 agent 嘅數據，因為佢講出嚟嗰啲出租率啊、交易量啊，你未必會知嘅，佢噏啫嘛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去揾呢個第三方嘅數據咧，去再了解，多方面去睇下究竟數據究竟有冇真定假啦。咁第八啦，咁啊之前好多盤都係畫餅啦，即係我哋 sell dream 啦，我哋個所講嘅。咁啊考慮翻周邊未來嘅規劃，又或者係嗰啲嘅鐵路。咁因為好多時咧講過下就有嘅，但係原來可能會之後個國策變咗冇咗嘅話咧，咁你成個盤可以係廢嘅。咁呢啲你都要了解下啦。咁另外啦，最緊要啦，我成日都講買嘢係保持冷靜嘅，千祈唔好俾人圍多兩圍啊，咁啊買啊等等啦。咁啊係諗清楚先再買，因為始終大陸大把樓，唔需要咁急嘅。咁啊希望幫到你啦。如果有 friend 嘅，咁啊 share 埋俾佢哋啦。夠得一個得一個，有咩揾我啦。拜拜。